因為加南分道交界。好旺啊！係漆咸道南，一樣係咁多人。跟住晏晝食飯時間，有好多夾公仔鋪頭啦，好多通常都係餐廳同埋外幣鋪頭多。人山人海咁，好誇張啊！電視大廈，我依家轉咗去摩地道，呢度就靜啲，冇咁多人。但都全部鋪頭都有人租，都做緊生意，都唔差喎。啲人就講到個市好差好差，但又唔見咯。我行咗幾條街都冇乜嘢空鋪，即係吉鋪啦，真係好少喎。新起嘅樓好靚，點解佢都話點解要揾技術？呢個係摩地道間 K11，好靚啊！即係食飯時間，所以都係好多人行嘅，即係唔差咯。唔知點解呢度特別多找換店。假日酒店。賣錶嘅，間藥房，終於揾到一間招租啊！有間吉鋪啦，就呢間應該好耐冇人租，好污糟，其他都好多人咯。書架子，彌敦道出返嚟，一樣係咁多人。唔知點解呢度有間鋪頭咧，寫住招租，但係佢咧依家係賣嗰個利是封喎。咁神奇！我依家喺柏麗大道，依家係中午時間2點零鐘，就都有好多名牌店，人就好多，但係就鋪頭好冷清。呢
度有間空鋪，招租。呢度冇貼紙，但係冇開鋪，可能冇做啊。呢度冇啱先加連威老道啊，嗰個咁多人咯，同啱先加連威老道同埋嗰個漆咸道南嗰度咧爭好遠，嗰度真係多人好多。有一間空吉鋪。又係夾公仔機，買紀念品，冇乜人，盞機仲喺度，但冇乜人。啲實體店真係好少人行，街就好多人行，好多人。喺個鋪頭入邊就好冷清，啲名牌子。好啦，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，下次見。